唔好俾我走。好，你慢慢講，得啦。Sammy 陰公啊，真係好似陰公啊！但係我作為一個把聲成日出問題嘅表演者，我對你一個好大嘅忠告。咩料啊？嗱，真係我成日病嘅，因為我成日表演。我試過咧出場之前喺個臨出場喺個廁所度又屙又嘔，真係攬要廁所出場啊咁樣出場。而我一路提醒自己，作為一個專業嘅表演者，最緊要係乜嘢？無論你幾唔舒服，唔好回水。一定唔可以回水㗎。冇問題。係你冇問題，你影響好多人㗎，你知嘛？搞壞事啊！好啦，講完各位，講真啊！你買佢唔講嘢㗎，好貴㗎黃子華。呢樣你真係要學我，有人嗌唔使理佢哋嘅，好幼稚啊！嗌回水嗰啲。我同大家講，我上舞台咁耐，我最驚係今日呢個時刻，因為大家唔好睇我上嚟咁奔放，其實我係唔識得鄭秀文㗎。大家好。你真係講真啊！拍個電影。我見過鄭秀文1日㗎咋。電影。係啊，你記唔記得我哋一齊拍套戲？你記唔記得我首先講喺戲裏邊啊，我做你老公啊，係咪？你記得嘛？記得。雖然離咗婚，係咪？你記唔記得喺戲裏面你同我講過乜嘢？梗係唔記得啦。唔記得，一句都唔記得。我記唔記得同你講過乜嘢？唔記得。你話我哋有幾熟咧？喺戲外面嗱，拍咗1日戲啊！你唔拍戲嗰陣時，我哋又講咗啲嘢嘅喎。你記唔記得講咗咩啊？記得講酸嘅，但要同埋減肥嘅。1日。咁佢就講早晨，然後我同佢講食飯未啊？係咁上下啦。梗唔係啦。係。我問你睇咩書？你小心把聲嚇。係，佢同我講一本書好犀利，等大家認識下鄭秀文嘅另一面。佢一日突然間就同我講喎，我識佢嗰日嘅啫喎。佢話：阿子華，你有冇睇過19世紀俄國大文豪杜斯托也夫斯基嘅《罪與罰》啊？係咪？然後佢就話：我唔明啊。跟住我就唔想睬佢啦，因為我係冇睇過啊。我哋嘅對話就終止咗啦。你睇下我哋嘅關係就完咗啦。友誼亦都結束啦。然後1年之後定年幾之後，我就忽然間鄭秀文想揾你做嘉賓。點解嘅？我哋唔識㗎喎。